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下集。我哋今日咧就 Day 5啦。我咧依家就等車去酒店。我哋一陣間見。好啦，咁多位到咗我哋嘅酒店啦。我哋依家就 check in 先。嚟嘅。好。哇！睇下我哋先。哇！好啦，又嚟到我哋每次入酒店都一定要做嘅 room tour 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嘅星盤，我哋睇下先。哇！有水啊！哇！5星級，5星級。跟住我哋睇下上面啦，係俾我哋做人體上升㗎啦嚇。咁跟住之後，你見到呢度有個書台啦，同埋有一個好苦惱嘅爹哋，因為佢嗰個手機入咗鹹水，係咪啊？唔係手機。咩啊？充電池。OK， 咁祝你好運啦。咁跟住咧就嚟到我哋嘅重頭戲啦，就係我哋嘅床啦。哇！你睇下，very good 啊！呢個質素真係，不如直接打格仔算數啊！咁呢度咧同上一間一樣，都係有個自閉位嘅，就係呢度啦。識下呢啲非常之自閉嘅。嚟到第二個高潮啦，就係呢一個。喂，點開啊呢個？開唔到喎，推啊！咩啊 ？OK， 冇嘢。頭先嗰幕 cut 咗佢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嚟睇下我哋嘅陽台啦。哇！你睇出面有個水上樂園，我一陣間會落去玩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睇下我哋嘅陽台啦。哇！你睇，不過咧今次咧就唔係幾好啦，冇煙灰缸。唉，呢間酒店真係冇啲良心嘅，你先忍唔住噶嘛，係咪先？唉，你睇依家冇得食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嘅 room tour 咧就完啦。咁最尾咧，我哋祝阿爹哋好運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食個晚飯先。Let's go。好啦，咁多位，呢啲就係我哋喺泰國 Burger King 買到嘅特色嘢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嚟睇下個漢堡包先啦。咁呢個就我哋嘅芝士皇冠漢堡啦。我專揀啲香港冇嘅包啊。你可以見到呢係有蘑菇啊，跟住仲有啲 cheese 啦，跟住有個牛肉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爹哋啊，你有冇食過薯餅啊？有係咪？但係咧，我今日同佢介紹個唔一樣嘅，就係細薯餅。呢個英文叫咩話 ？Hash brown。Hash brown 冇錯啊。跟住最尾咧就係呢一個啊，香芋批啊。咁我哋咧就嚟試食一下啦。個包已經俾我拆爛咗。雖然佢嘅造型咧，的確咧係唔係幾討好嘅，但係咧我必須講下咧，好食過麥當勞。唔錯，幾好。跟住落嚟咧，試下呢個位細薯餅，我哋試下先。就係薯餅咯，只不過就係細嘅造型。好，最尾香芋批。由於我見到顏色咧有啲浮浮地，所以咧就請爹哋試食一下啦。係香芋批啊，試下。睇入邊個內餡先，哇係，都俾得幾多喎？你要食到好入先有，即係用料少啦係嘛？有嗰兩啖冇問題，而家有啲香芋，但係佢嘅香芋就有啲唔同。有咩唔同啊？顏色多啲唔同咯。哦，普通香芋咪好紫色嘅。佢就
比較啡色啲咯。哦。咁多位啱先食完早餐啦，咁我哋依家咧要去邊度啊？即係媽咪。去睇 elephant 啊！係啊，冇錯，我哋而家去睇呢個布吉大象 ，Let's go。好，爹哋，我哋到咗係嘛？係啦，呢個 Save the Elephant 嘅地方，即係咩啊？拯救大象嘅地方。係啦，嚇！我哋諗住騎大象喎，點拯救佢啊？咁都係嘅，即係佢可能幫手做啲保育嘅工作啦嘛。係啦，保育住。哦。呢啲好似啲地鐵月台咁啊！呢啲就係地鐵月台，就係一架車嚟到呢度，跟住你又搭上去。而呢一個咧就係等個大象行過嚟之後咧你就騎上去，跟住走人。哇係，呢個咁粗鄙嘅出去，佢走嗰時唔係叫你離開啊，叫你出去。哇！好多，好多！你都咁似我啲乾咗嘅鼻涕嘅。好啦，咁多位啱先咧就騎完大笨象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去邊度食飯啊？冇啊，求其酒店附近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多位，我哋依家咧就攤抖咗一陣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唔知咩地方，喺 Google 你講啦。Windmill Viewpoint。冇錯啊，就係呢一個地方啊。咁我哋咧就喺度睇日落。阿爹哋啊，呢度除咗睇日落咧，你又話呢度有個風車嘅。係啊，嗰度啦。佢拆咗啫嘛，佢地圖係有嘅，佢拆咗啫嘛。攞出嚟睇，唔關我事啊。你攞出嚟。好啦，咁多位，我哋依家影完日落啦，爹哋，我哋依家去做咩啊？返酒店先啦，都唔知做咩好。我哋依家去食晚餐啦 ，Let's go。好。
咁多位福利時間，聽唔俾你睇。好啦，咁多位，依家我哋翻到嚟酒店啦。爹哋，今日心情如何啊？啊？今日心情如何啊？我幾好。幾好係嘛？冇錯啦，頭先咧，爹哋已經代替咗我答啦，就係咧今日咧係好開心嘅。咁咧，只不過咧歡樂嘅時間咧總係過得好快，我哋又係時候講拜拜。咁所以我哋就聽朝見啦。早晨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就係 last day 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去食個早餐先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多位啱先咧，我哋就食完早餐啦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我 room tour 嗰時都有 show 過下，就係咧我哋酒店出邊咧係個水上樂園嘅，所以咧我哋依家就去水上樂園嗰度玩啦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玩我身後呢一個水滑梯。我想講呢啲一啲難度都冇啦。我細個唔知玩咗幾多次啊，真係一啲都未驚過。喂，快啲啦！我玩水滑梯啊！可唔可以唔玩嘅？哇，係！哇，係！我嚟啦！黐線喎！係啊！喂，睇先，慢嘅你，我唔知喎。你唔係伸直腳啊，腳啊！好啦，咁多位，依家我哋 check out 啦。好啦，咁多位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要去機場嗰度，我哋一陣見。好啦，咁多位，依家我哋到咗機場啦，依家咧
就搭飛機返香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